歡迎光臨 Super 廚房，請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。主要材料係絲瓜、蝦米同埋豆腐卜。絲瓜2個，將佢去皮，跟住去頭去尾，略為清洗乾淨，將絲瓜切為骨牌形備用。煲1大鑊嘅水，水滾啦，放啲豆腐卜落去，將佢煲一陣。過咗一陣啦，啲豆腐卜已經煲滾咗啦。我哋揾個鑊鏟，將佢壓扁，務求將豆腐卜裏面啲油壓出。跟住就潷起佢啦。你睇下個鑊剩返幾多油，開大火落啲油，落啲薑片落去，再放啲蝦米落去，將佢炒一陣，聞到啲蝦米味，咁我哋就放埋啲絲瓜落去，將佢兜勻。加入大約碗嘅水，開大火將佢煲滾。喺呢度時候，我哋處理啲豆腐卜，將豆卜1個切開2個，揾刀壓扁，壓出佢啲水分。呢啲就係壓去水分嘅豆腐卜啦。絲瓜已經滾咗一陣。咁我哋就加入豆腐卜，跟住就將佢兜勻，跟住就冚蓋，轉中火焗佢大約10分鐘。哇，咁快，咁就已經過咗10分鐘啦。啲絲瓜同埋豆腐卜已經煮腍晒啦。咁我哋就加入約莫半茶匙嘅鹽，將佢兜勻。咁樣就可以潷起佢㗎啦，一碟非常惹味嘅豆卜炆絲瓜，咁樣就完成咗啦。睇完片之後記得畀 like、分享同埋訂閱。我仲有大量嘅煮餸影片，可以登入下邊 info box 參觀。